我哋又翻到嚟玩，我都唔用英語 chat 太深啦。係啦，我哋翻到嚟玩 Utopia， 呢個係咩啊？唉，唔好講 Utopia 啦，好多嘢玩啊，諗唔到玩乜。好，唉，降落傘，跳降傘咁快，必須。好多嘢玩喎，喂，好多嘢玩喎，真係。電線都有咩？電線玩咩啊？呢個吓？放啲咁嘅嘢中間，我燈嚟嘅呢啲 flash，唔可以咁啊，唉算。哇！有火箭，哇！咪真係好快啦，可以上月球咧。係咯，佢搞到咁耐，係咪即係不夠上月球咧？嗯？真係唔係講笑，好多嘢玩。咁自己上網查點樣 download 啦，我唔會教大家。好耐引夠啦，下一集翻嚟我哋會升，唔會咁快升嘅。你真係諗唔到玩咩 Yellow Flail World 玩咩啊？呢個人嚇？哇！好靚啊呢啲。犀利，仲有好多嘢玩嘅，唔好錯過你。雷神我可以扮，力標又有場哇！爸爸，我哋有啲咩玩？好多嘢玩，多到你諗唔到。肯定係啲 wheels， 哇！唔俾你日出啊，唔係唔俾你日落啊，好多嘢玩喎。拍緊片，唔好嘈。係啦，咁下一集翻嚟咧。唔好咁快講下一集嘅嘢，我係唔知啊點樣用啊嗰個 ME Chess，要 good， 哇好多嘢玩，黐線，多到你啊！哇電話都有咩？哇有排玩啊！有排玩，今次真係有排玩。好啦，咁我哋唔好咁快完啦，不如但係咁樣大家睇我咁樣玩法都唔知想點喎。好，我哋開始加家私得不如啊！要換 cable 係啦。咁無論如何咧，就應該係有一啲嘅糞便嘅，有得玩糞便呢樣嘢，係啦，有得玩嘅。
咁不如等我一陣啦。我哋快啲翻嚟做啲係咁先，拜拜。